唔得啦，你保住唔到啦。關群珍，63歲，通常多數都係去旅行多咯，同埋食下嘢多，都冇乜話特別話好重要嘅嘢。呢隻甩牙咧就係因為佢話我隻牙裂咗，然之後就得返半隻之後咧，幾年後咧佢就同我嗰隻半隻咧就話唔得啦，你保住唔到啦，咁就剝咗我半隻，咁剝咗都成2年嘅啦。甩嗰陣時咧，我淨係食麵包嗰陣時咧，即係嗰半隻牙甩咗出嚟啦，整裂咗佢嘅啦，我都唔知，應該好耐嘅啦。因為我朋友咧，佢喺呢度咧即係種過牙嘅，咁佢就話俾我知呢度有呢項服務，咁我覺得上嚟睇下啦，咁 OK 喎，咁咪做就做咯。我有幾個朋友都喺度種過嘅，不過佢哋都 OK 嘅，不過佢都係咁上下啦，不過都係貴過你哋呢度咯，即係最緊要就係價錢咯。但係呢度咧平啲，又快啲，係啊，真係又快啲。喺香港睇牙科嗰陣時咧，我個牙醫就話我要排期排4-5年，咁佢話俾我知，哇咁鬼耐，我啲牙都甩晒啦，都唔使喐啦，佢排咁耐，所以我咪諗下睇下呢度有冇得種牙咯，上嚟自己種咯。呢度咧啲嘢咧新式啲咯，香港個牙醫咧嗰啲舊式啊，好似你哋嗰個 X 光嗰個片咧，香港嗰個好舊啊，好陳舊啊，用舊式嗰啲就咁整喺度咧，然之後咬住咁啊先可以拍片嗰啲。依家唔係啦，依家你哋呢啲咧新式啲咧就比較一轉就係啦，爭好遠，自上去嗰下，好似人哋擰螺絲咁樣自嗰下咯，轉上去嗰下，冇乜嘢，其實都冇乜感覺，冇乜特別唔同嘅，唔係好緊張，因為可能我睇慣牙醫又唔覺喎。多謝阿賴醫生啦，好快脆，等我哋即係唔會話坐喺度咁耐，個心震咁耐，我又冇心震嘅，不過。坐睇耐啲咧，你個人就緊張啲嘅啦，始終個係啦，所以佢如果快啲嘅咧，個人咧就平靜好快脆。多謝你哋咯，其實都好嘅，等我有個好好嘅體驗，知道種牙原來唔係咁恐怖，即係俾人哋嘅感覺唔係咁恐怖，OK 好似平常心咁樣，即係都 OK 嘅。呢度植牙都 OK 嘅，咁你要。過嚟要體驗下咯。你如果唔體驗，你唔知道啱唔啱你啫嘛。要體驗下嗰種感覺啱你。因為我哋一棚牙有成30隻，咁你做開一隻嘅，如果 OK 嘅，第2隻你都會 OK 做㗎嚇。所以我都覺得你要體驗下第1隻先至知道第2隻啱唔啱你做。睇牙就要嚟德貝美口腔。